你使唔使食咗包啊？唔使。大家好，我係黃俊軒啊。今日咧我哋要去2點㗎啦嘛。你唔食一陣間你又。大家睇下，可以影到好大啊！有啲提子車啊，大家睇下，好高啊而家，好高啊！咪度好安靜。唔好開嗰度。我喺度。係開埋去啊嘛，咁熱。大家望下，好多霧啊！今日係咪啊？今日好多霧啊！我覺得好高啊！我哋就嚟到嗰度太陽樂園啊！嗰啲高峰樂園就嚟到啦！嗰度有個好似好似嗰啲叫咩啊？上滑車啊，滑板車唔係叫咩車？過山車啊！嗰度就嚟到啦，我哋已經到啦，就嚟係啊！嗰個位黃色同埋橙色、紅色嗰度，同埋呢度好多海，呢度好大個海，仲有個島啊，有個好細嘅島。係咯，有個好細嘅島，跟住嗰邊係山，跟住嗰度，然後嗰個海洋公園嗰邊已經唔見咗啦，半邊，因為我哋而家去高峰樂園嗰邊啊。好大風啊！呢度有個島，跟住呢度都係有個好細啲嘅島，因為遠離啲。嗰度係一個真係好高啊！下面真係好高啊！我哋好快就到呢個。我哋好快就到㗎啦！有啲纜車係提子，出面有提子，但係我哋冇搭提子啊，係放騙子㗎。帆船比賽係嘛？係啊，幾度都係帆船。好多都係帆船啊！我要坐低，好驚！因為今日媽咪生日，所以我哋去海洋公園啊！我哋頭先睇咗家姐細佬啦，又睇咗好多唔同嘅生物啦。但係家姐細佬佢哋瞓晒覺喎，都影唔到佢哋正面。同埋呢度可以行山上去啊！有條好長嘅路，差唔多萬里長城啦，不過冇比萬里長城咁長啲。大家望下下面幾高，好快就到啦，越嚟越近。望下嗰度係放片提子，喺度笑緊，戴住眼鏡嘅。好多嗰啲帆船啊！好多嗰啲帆
帆船喺度比賽緊，真係好高啊！係由呢度望落去。好啦，咁我到再影啦，拜拜。